叫做佢哋嘅潑水節。通常呢，喺呢個時候，嗰啲遊人就會嚟到泰國，其實本地人都會嘅，佢哋就會去攞啲水嚟潑對方，陌生人一樣係照潑嘅。你睇下呢個廣場 Terminal 21呢個廣場，咁嗰啲人就好癲啦，玩得而家未到最癲嘅時候，佢嗰啲音樂未夠 high 呢，咁佢就唔會咁癲嘅。到一定程度嘅時候呢，班人啲音樂夠勁啦，跟住佢 high 起身啦，就會周圍佢唔會理你着成點嘅。譬如你着得好企理嘅話，佢照射你嘅。不過你覺唔覺得啲保安仲興奮過啲遊人呢？你睇喺上面噴水嗰啲，平時喺度看門口啲保安呢，其實仲開心過。佢可能一年就得呢一次可以折磨下你班友仔。全世界各地嘅人喺呢個時候就會過嚟泰國去 enjoy 呢一個 moment。咁啊，當然啦，細路仔係最開心嘅。不過其實呢，我係喺呢個廣場係被佢啲音樂係影響晒咯，所以我喺呢個廣場特別耐。佢音樂係好 high 嘅。其實我有另外一個視頻，我另外將 original 嘅嗰啲音樂放出嚟，你就可以感受到嗰種氣氛。只不過我拍呢個視頻就係想解釋下呢個宋干節。佢哋呢個水啊，代表一啲唔好嘅嘢咯，潑走佢咯。咁然後佢對友人係一種友善嘅，你唔好以為人哋潑你呢，就係佢中意你先潑你嘅。同埋我冇影到呢，有啲靚女呢，塊面呢，見到有啲白晒嗰啲粉啊，其實都係佢見到陌生人都會揩落你塊面嗰度，咁係一種祝福咯。嗱，咁佢喺有一啲地方就係做一啲咁嘅俾啲細路仔，我都唔知係佢銷售啲乜嘢，吸引你過嚟喺度影相嘅，你抱住個寵物可以影相嘅。咁喺商場 Terminal 21呢個 Terminal 呢度就喺度表演咯。咁通常呢，咁人哋唱完一首歌啊，一定要唔好睇手機，一定要鼓掌，係基本嘅禮貌嚟嘅。呢個廣場就冇咩特別啦，即係同國內啲一樣啦，就係其實係出邊嗰種氣氛係吸引啲遊人過嚟嘅原因。如果你着得企理，你冇俾人潑到呢，證明你真係唔夠吸引。譬如我啦，我冇着到泳衣之類咁樣嘅，佢哋就冇敢射我，跟住眼鏡又冇戴，水槍又冇戴，咁啊人哋係唔敢射你咯，好開心嘅班友仔。佢個交通啊周圍都係堵塞嘅，塞車嗰個場面呢，我一陣間影你就會睇到噶啦。你係要着成咁樣先掂當嘅，如果唔係，我而家成身濕晒，所以我就必須要走。呢個靚女肯定俾人肥啦，咁靚。feel 唔到嗰啲音樂啊！你一陣間嗰個視頻你會 feel 到。呢隻飛機啊，就係 Terminal 21嘅 logo。喺泰國有好多個 terminal， 佢裏邊有好多個 gate。嗱，呢個就係塞車現場啦，塞車現場。咁我坐喺部車嗰度，我最尾都係上咗一部車返酒店。咁呢，你係逃唔過佢哋啲水嘅，因為你喺部車度靜雞雞，默不作聲，希望人哋唔射你啦。最尾都係揩嘢，全身濕滯。同埋呢，好得意嘅，一陣間你會睇到有啲人，你以為佢喺度賣嘢㗎，其實嗱呢個係賣嘢啦，但係一陣間呢，你會見到人嗱呢個俾豬仔嘅，俾豬仔其實原來佢係送條豬仔俾我，
係代表一個好好嘅 wish，希望你幸福啊，希望你開心啊，所以呢個